Hello，我係 Isaac 啊。Hello，我係 Letany。係啊，咁又嚟到推介下啲書啦，你唔好偷笑啦，我知道你係唔係好睇書嘅，咁但係呢，旅遊書呢本就有少少唔同嘅，我覺得，所以我覺得今日特登捉埋阿 Letany 過嚟呢，就係一個淨係去過東京嘅人啦。我想話俾佢聽，其實京都都有啲正嘅，而且呢本書底下嘅京都都唔錯嘅。咁呢本書就叫《京都萬里》啦，咁樣。咁書裏面呢，當然都有介紹到關於京都嘅景點啦，有貴船啊，有八坂啊，各式各樣啦。如果有去過京都嘅人都會知啦。咁但係更加多嘅內容呢，佢都好捉到讀者嘅心理，就係關於食嘅東西係非常多。即係除咗係一啲即係京都當然都會喺日本啦，都有溫泉啦，但係更加多係有啲和果子啊，或者係一啲茶凍啊，或者係啲甜品啊，仲有啲麵包啊，咁非常吸引嘅，我係啊，咁見啲麵包好靚。係嘛？見到都想食係嘛？咁京都作為非常多年歷史嘅一個日本嘅重鎮啦，咁喺古代都相當之係有一個歷史同埋一個政治嘅地位啦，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呢，無論係日本國內人定國外人呢，都會知道㗎啦。京都人呢係相當貌似係相當睇唔起其他人嘅，係啦，係啦，特別係鄰近佢嘅大阪府都已經話全日本最乞人憎就係京都人啦。咁但係咧，其實我本人咧去過好多次咧，其實作為旅遊嘅人咧，我覺得冇乜機會同當地人有交集嘅，係啊。咁但係佢譬如係鴨川啊，或者係丁小路啊，呢啲地方咧，佢嘅風景係喺人為建築底下係，我覺得係值得一行嘅。而且仲有附近仲有宇治啦，有奈良啦，咁所以如果係去開大阪，我覺得係值得一去嘅。而且呢本書咧可以跟住呢本書嘅推介底下去試一次嗰度啲甜品啊，嗰樣嘢，你會發掘到同平時一啲大城市食嘅甜品有啲唔同嘅。係啊，宇治係咪就係宇治金時嗰個宇治？係啊，抹茶嗰度啊，係啦，我見到啦。係咪有啲吸引啊？係，其實我係唔食抹茶嘅產品嘅，不過飲咧佢嘅我淨係飲淨嘅抹茶咯，唔會溝牛奶啊，即係唔會加雪糕啊等等。但係佢呢個書上邊嘅圖片係確實吸引嘅。你喺日本你去過邊個城市啊？東京就淨係東京淨係東京都內有冇去？東京郊有冇去過？冇啊，因為時間唔長，所以目的地去旅行。哦，去買嘢。有目的地去旅行冇錯。去 shopping 嘅。是的。去睇呢食嘢對個。我完全不重要。哇！呢一個係一個。但係如果要俾我揀嘅，其實我係喜歡揀一啲好 local 嘅嘢嚟食嘅，即係譬如唔食連鎖店啦。係啦，即係例如譬如你嚟香港旅行，我唔中意去旅行書上面講嗰啲好出名嗰啲食店咧，我係覺得唔需要去試嘅。咁我會中意試一啲可能真係好小店啊，好 local 嗰啲地方，試下究竟佢哋當地人都會食嘅嘢係咩咯？你先會知道究竟佢啲嘢係咪真係好食。其實咧，我自己去過京都都好多次啦。咁其實佢係兩者都兼容嘅。即係譬如 shopping 啊，同飲食啊，或者係一啲歷史文化啊當中嘅嘢都係好兼容嘅一個城市嚟嘅。咁佢亦都有世界文化遺產啦。係啊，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睇下呢本書嘅時候都望下啦，佢裏邊都有介紹到嘅。寺廟。係啦，即係唔單止係得清水寺嘅。有好多嘅，啱啱就見到清水寺嗰一頁啊。係啊，有八坂神社啦，係啊，寺同神社咧都係有啲分別嘅，分別係佛教同神道教啦咁樣樣。
咁當中係我哋都曾經有去過嗰度嘅時候咧，係有我哋都有同事有遇過啦。咁我自己都親身有遇過啦，就係去到有見到人喺神社裏邊結婚啦，行呢個神前式啦咁樣。咁雖然呢本書未有提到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跟住呢本書去睇去行嘅時候咧，都有機會會去到神社嗰度都望到嘅。而且咧好有趣地咧，原來神社咧係會有好多一啲小店嘅，係啦。咁去食嗰啲嘢都好特別。頭先提到嘅抹茶咧，咁佢哋真係會，即係你知日本人好認真嘅，佢會真係喺嗰度整個茶道嚟嘆下，跪喺度個擦嘅。所以就係想感受呢啲真係好當地文化嘅嘢咯。係啊，佢話佢都啲保育係真係做得非常好嘅，所以一整個京都其實如果你去嘅時候同東京好唔同嘅地方就係，你係好需要慢活嘅一個地方嚟嘅，你係要好慢。雖然係而家嘅我哋成日都提到嘅觀光災害好嚴重啦，係啊，咁啊無論係日本邊個城市，只要係有旅遊業嘅城市咧，佢基本上大家都相當痛苦㗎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係無礙佢吸引嘅地方嘅，係啊。咁你會唔會考慮去一次？其實認真嘅，雖然而家咁樣錄係真係推廣呢本書啦，咁我啱啱就真係第一下揭開本書嘅時候，佢係好吸引到你去跟住佢去行嘅啲嘢，因為佢有埋最好去嘅時間啦，佢個 best time 啦，可能係7點啦，就呢個時間係 for 你某個季節嘅夜鶯啦，去到係點樣做啦，跟住有啲景點。係邊個時間係好嘅呢？或者啲餐廳幾點開門？其實都幾詳盡，同埋佢圖片實在太吸引，真係好吸引，好靚啊！啲相影得，佢唔似一本旅遊書咯，佢似一本飲食嘅，即教你整甜品嘅書咁樣咯。佢係出乎我意料之外嘅，食嗰個比例係奇高嘅，係啊，佢2-3頁就有一樣食嘅，其實每一頁都佔據咗一樣食嘅嘢，而佢又冇乜重複嘅喎，係咯，都係有好好地編輯過。即係佢有啲可能入和果子就還和果子啦，西式甜品又西式甜品咧，佢又唔會話可能有啲唔係噶嘛，一堆西式甜品俾晒你，佢又冇嘅，同埋佢真係唔多字啊。都係個賣點啊！係啊，中意睇圖啊，因為你太多字嘅時候冇乜心機睇，但係 OK 嘅，唔多字嘅。係啊。你覺得去旅行去玩嘅時候，即係最緊要係啲咩？最緊要係你自己嘅風格咯，去旅行係點啊？最緊要係唔好去啲成日有人去嘅地方。咁當然啦，某啲景點例如環球影城啊等等嗰啲咧係好玩嘅就梗係去啦，但係我好似頭先我所講，我係想體驗一下當地人會做嘅嘢，即係哪怕佢冇嘢做，其實佢朝頭早放假可能起身踩個單車，其實我都覺得係想跟住佢哋嘅生活線去行咯，而唔係永遠都係舊有嘅旅行模式就係買嘢啦，行景點啦。咁其實行景點好無聊啊。其實喺書上面都睇得到個景點係點啦，就好出名嗰啲。但係好當地嘅，譬如可能去海邊會有啲咩做啊？當地人原來佢哋會拜呢個廟嘅，當地嘅人先會嘅。咁我會唔會試下去拜呢個廟？或者可能喺呢個沙灘度，佢每一啲時間會有啲好特別嘅，可能例如嚟緊而家有天后誕啊。其實香港嘅旅客未必知嘅，因為比較偏遠啊嘛，屯門。咁但係如果有啲書可以講到呢啲嘢，其實都幾吸引咯，我覺得。係啊。咁啊，或者啲大時大節先至講咁樣。京都都係或者日本啦，有一樣嘢都好出名嘅，就好似台灣好出名夜市咁樣啦。咁京都都好即係京都係出咗名係一個好多神佛廟寺廟嘅一個城市啦。咁啊喺呢一方面咧，咁啊好多時候都會伴隨住一啲類似祭典或者一啲飲食嘅攤位咁嘅東西出現嘅。咁啊有一個都幾出名嘅神社啦，就叫稻荷伏見神社啦。咁啊都係喺京都嘅。咁啊稻荷站啦。咁啊稻荷是什麼咧？稻荷就其實嗰個廟係拜狐狸嘅，即係個神社係拜狐狸嘅。咁啊主要我就唔係想講佢拜什麼，主要我係想講咧就係
佢有兩個特點，好多人都會去㗎啦。呢個都係一個出名嘅景點嚟嘅。第一就係佢喺沿途行上去咧，好多嘢食嘅，非常之多嘢食嘅，多嘢食到係你未上到山已經飽咗㗎啦。OK。第二樣嘢就係佢喺個山度啦，咁佢有好出名嘅就係千本鳥居，佢非常非常非常之多嘅鳥居嘅，沿途一路上山你就會不斷咁樣穿過一啲紅色嘅鳥居啦，咁你就會見到鳥居上面咧係會有邊個幾時捐咗幾多錢，咁就可以立一個鳥居喺度，咁咪有啲似我哋自己捐一個鳥居出嚟。係啊，冇錯啊，通常都係公司名義捐嘅，個人名義都有嘅，咁然後就喺度排到上山頂嘅，係啦，咁如果你有氣有力咧，你可以行上山頂都冇乜所謂嘅，都係一個唔需要特別強身體都可以行到上去嘅，係啊，老人家都久唔久都會行下嘅，係啊，京都其實咧市內都有好多類似係呢一種嘅東西啦，我哋仲可以京都仲可以上南山啦，係啊，可以去渡月橋啦，可以去坐小火車啦，頭先都有Tony都有提到啦，關於季節啊或者時間啊嘅東西咧。無論係紅葉定櫻花銀杏都好咧，京都其實都係有嘅。咁所以咧，即係睇嘅景咧，係全部佢都係有適當嘅地點嘅。而且鴨川最出名就係佢兩旁嘅櫻花樹，係一開就非常之靚啊！一爆櫻咧，基本上就非常之靚。佢靚到就係你以前睇日劇，坐喺個河邊嗰啲小朋友，或者係啲中學生坐喺度談戀愛咁樣。就係嗰個畫面嚟㗎啦，佢冇呃你嘅，日本係唔會修飾俾你睇嘅，佢基本上我覺得係畫面直出嘅，係啦，咁所以有時候除咗 shopping 之外，都可以，我覺得可以慢落嚟去睇呢啲嘢咯。真係，係啊，因為香港真係快嘅，同埋其實咧一路咧，Isaac 講咗咁耐咧，我本書係冇停過揭㗎，係真係好睇嘅，前後揭啦，跟住揭下你又見到啲。原來又會突然間見到啲唔同嘅嘢嘅喎，只要你真係逐頁揭嘅話，係真係多嘢睇嘅本書，同埋好似 Isaac 頭先咁講啦，因為佢冇特登就角度去攞景啊，所以其實你去到嗰個地方，你就可以影翻一張咁靚嘅相出嚟咯。都可以，仲可以有啲安排啲特別節目啦。其實嗰邊都有啲 local tour 嘅，都上網都可以揾得到嘅，都可以 join 啦。仲最出，我都覺得係幾緊要嘅嘢嚟。最出名就可以着下和服啦咁。但係我其實我好建議嗰樣嘢就係雖然講到好似好親民咁樣啦，咁但係咧日本有一個缺點嘅，一個好明顯嘅缺點嘅，即係都係 based on 語言，所以會有呢個缺點嘅，就係因為多，我以為係唔係。佢全世界遊客都多嘅，我哋唔好咁講，係啦，即係點解會攞住旅遊書入去呢？就係可以稍為排除呢個缺點嘅，就係佢嘅餐廳有啲好 local 嘅餐廳，佢門檻好高嘅。意思係咩呢？佢裏邊嘅人，佢真係除咗日文，佢乜嘢都唔識嘅，佢係連餐牌真係全部都係手寫嘅日文。係嘅。你係用翻譯 Apps，你都好困難，你先至可以翻譯到嘅。咁但係呢本旅遊書呢，其實就有講到啦。即係有啲其實可能係如果你去過日本你就知啦。朝頭早嘅日本呢，係除咗 coffee shop 之外咧，你好少早餐可以選擇嘅。除咗 coffee shop 同埋便利店之外，係啊，你去得多就知㗎啦。咁但係咧，其實原來咧，你穿梭啲小巷咧，你係會見到一啲就好似我頭先提嗰種餐廳啦。你行入去，其實裏邊全部都係啲上班族。咁佢想食飽喎 ，coffee shop 邊度飽㗎？一杯咖啡一個包，咁佢裏邊咧就係收你可能幾百 yen 不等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俾一碗烏冬你，再加一個好大嘅飯團，跟住之後再加杯嘢飲咁樣，可能幾百 yen 嘅啫。哇，飽到你晏晝都可以唔使食嘅，而且係好食嘅。咁但係你冇辦法自己揾到呢啲餐廳，就算你揾到，你都唔知道佢係餐廳嚟。係佢有，佢啱啱咧，我揭到一頁就係呢個。呢個佢係一條街，佢俾一條類似街嘅通道圖啦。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喺嗰條街，譬如話呢條街大公通嘅右手邊某一個位咧，佢就會有一間餐廳係叫做乜嘢食乜嘢。咁佢可能有啲特色介紹啦。咁另外一邊咧有條街係咁，即係如果係遊客咁樣玩咧，其實係方便過睇以前嘅旅遊書好多，因為以前旅遊書可能係一個地址俾你，咁有啲咩好食咁樣。
咁就係其實難揾啦。首先我要睇住本書，再加拎住個電話，再或者地圖啦，再久遠啲嘅時候。所以如果咁樣係易啲，同佢話埋俾你聽，佢兩個餐廳內嘅距離大約係幾多分鐘？係啦，咁你個預時間或者對旅遊嘅人嚟講係好好嘅一個提示啊！我覺得呢本書好過以前睇嗰啲閃閃書。以前睇嗰啲閃閃書，以前真係人手一本啊！係啊，同埋佢每年都出一次喎，跟住之後我每年買一次就發現。你去到嘅時候都係唔啱喎，唔 update 嗰啲嘢。但係裏邊啲嘢係一樣嘅咯，年年都。但係裏邊啲嘢係唔 update。執你咪一樣，但係佢執咗佢唔會話俾你聽啦。你去到嘅時候，冇咗間鋪。唉，好慘啊！所以，但係呢本我覺得 OK 嘅，同埋係，因為佢唔係淨係介紹一間啊，同埋介紹幾間啊。我自己經歷過去過好幾次京都啦，我覺得佢啲餐廳執笠嘅速度都比較慢嘅，所以你係會揾得翻佢嘅。佢嗱，譬如佢一條街可能講緊介紹緊兩三間餐廳，咁你呢間去唔到，其實冇可能三間都執晒啫，又會多幾個選擇俾你揀，你唔會去到冇就要即刻再揾個第二個遠嘅地方去再揾咯。咁係幾氣餒啊！當你去到嘅時候先見到間餐廳執咗，而另外一間餐廳可能要20分鐘以上先去到嘅時候，係啦，呢間係近嘅，我見到啲嘢都係啦，有埋話埋晒俾你聽，有冇幾時放假特色啊，係咯。就嚟可以學校放假咯喎！你係時候去旅行咯喎！咁樣睇完之後係心動嘅。大阪呢，其實我哋即係京都一定係飛大阪啦，多數都係啦。咁啊，基本上京都係1日來回啦，可以，而且係1個鐘頭內車程啦。我覺得係相對相宜嘅一個，可以唔使留宿都得嘅。咁你話如果我真係好中意京都，我想留耐啲，佢都有啲好古色古香嘅住宿嘅。書裏邊都有提到咧，咁啊可以提供網上面揾。我而家發現咧，呢個年代咧，即係以前我哋上網揾由即係 Google Map 啊，或者係睇以前人哋啲寫 blog 啊，跟住之後到喺 YouTube 睇啲片啊介紹。我發現咧，我 search 出嚟嘅答案咧都千篇一律，但係我喺旅遊書會揾到一啲截然不同嘅答案。呢樣嘢我覺得係幾有趣嘅現象，好似有少少其實就係因為資訊嘅倒退。第一個人寫嘅時候，第二個人 search 去翻同一個地方寫翻同一樣嘢，然後第3、4、5、6個人都係去翻同一個地方寫翻同一樣嘢。所以頭先一路講緊就係嗰樣 local 嗰樣好緊要嘅嘢，就係當你唔係千篇一律去翻同一個地方嘅時候，你睇到嘅嘢係會多過人哋好多。仲有另一樣嘢好有趣嘅東西就係。我呢排嘗試用 AI 去做呢樣嘢啦，即係我 search 下嗰度有啲咩啊，或者同 AI 講，喂，幫我 plan 個行程啦咁樣。我發現其實 AI 睇嘅嘢同我哋就咁上網用 Google 揾嘅嘢都係差唔多。因為佢都係拍 Google。係啊，即係佢都係 Google 嘅捧場客啊。係啊，咁但係呢個旅遊書當中嘅嘢，其實佢都比較少會顯示到。同閃閃書真係爭好遠啊！係嘛？係，起碼佢冇介紹係人都會買嘅手信啦。係。係啦，佢會介紹一啲你冇見過嘅手信啦，因為永遠都係蛋糕啦，同埋嗰啲餅。你嗰啲你買唔到翻屋企啦。呢度係冇㗎，呢度嗱，佢喺呢度咧有個好得意，佢有個手信係梳嚟嘅，係啦，有啲係可能茶，係有啲髮尾油嚟嘅，有啲香囊，呢啲係從來都好少見到有人會買俾你嘅手信，即係就算你自己去，你都嚟嚟去去都係御守啊，好好食嘅餅啊，唔好食嘅餅啊，都係有嘅。唔係呢個都係個困局嚟㗎，有時候咧，即係有啲消耗品你買嚟翻嚟俾自己用咧，你就會我用完啦點算咧？我買翻嚟，我試用，好用喎，慘啦，用完啦，咁點算咧？我又要再去啦。俾個動力你再去。但係如果一次過買好多，我發現原來都唔係咁好用。所以其實香港已經有好多日本嘅嘢嘅時候，就變咗少咗啲動力去。係啊，少咗啲動力。但係呢度呢啲真係冇啊！嗱，呢個叫做芳香丸，有一粒我睇緊芳香丸。咁係做咩嘅咧？佢就冇講啦。總之佢叫芳香丸，但我冇喺香港見過啦。咁有啲可能啲豉油碟仔啊，其實即係唔係大家都會買，或者唔係真係香港揾到嘅嘢咧。如果真係送俾人係非常之有特色啊，我覺得。即係如果我收到呢度，我好有心啊！呢個手信
終於都唔係又係嗰啲病。個重點係你居然會帶啲打得爛嘅嘢翻嚟俾我做手術，重視好小心呵護。主打一個重視啊！要好小心呵護佢先翻得到嚟香港啊，大佬！碟豉油碟仔嚟嘅啫，呢個係，但係係好靚啊！嗱，呢啲手繪嚟嘅，因為係有一個係留言嘅紙籤啊，但係佢嗰個籤嗰個留言嗰個籤係一個公仔着住套和服，你嚟揭開佢個和服先睇到嗰個留言，係好曖昧嘅手信啊！呢個係嘛？係啊。同埋佢咧，佢都有介紹一啲御守，但係佢啲御守好特別。佢個御守係一條魚嘅形狀啦，跟住呢個係應該係頭先所謂渡河神啦，嗰個狐狸嘅形狀啦，係啊，好有趣啊！係渡河係拜戀愛嘅。哦。係啊，渡河係拜戀愛嘅狐狸。OK，係啊。係啊。哦，有啲紙線啦，冇真係冇收過呢啲，好有趣。哇！呢個梳係勁想要咯。佢係傳統嗰啲木半圓形嗰啲梳，係啦，即係可以成塊木插落去個頭度嗰個計嗰啲梳，係好靚啊！呢個真係好想要。如果下次你去可以買把梳俾我啊！呢個喺係你應該去睇下。好啊，冇問題，我 mark 低。我有機會去嘅話，我就問準屋企人攞零用錢啊。小心呵護把梳攞翻嚟。係啊，好好珍重。先多謝你一波。咁然後就你下次去旅行先可以買翻嘢送俾我。隻豉油碟咯，我唔要豉油碟啊！我屋企好多。佢唔係淨係裝豉油嘅，佢可以話裝和果子啦。你中意擺個蛋糕上去，你中意裝飯就得㗎。可以，或者我俾個籤你咯，但係入邊唔寫嘢咁樣。但係你揭開佢個和服嘅時候，冇嘢寫嘅。除咗京都呢一類嘅咁古色古香嘅城市，如果即係除卻京都同東京呢啲大城市，你仲會想去邊呢？即係唔可能唔限於日本都得。唔限於日本，我想去埃及啦，所以啲世界歷史嘅地方啦，係啦，睇唔出。我內斂啊嘛，個人。人不可貌相。真係，我中意去埃及啦，可能好熱㗎喎，仲會俾人呃錢。嗱，呢個固有印象啊，黑板印象。即係咁。前提係我有無限金錢嘅時候，即係我想去邊都得嘅時候，我係會想去一啲古城啊，可能馬丘比丘啊呢啲，真係你冇乜機會會去到，甚至乎可能你睇旅遊節目都真係好少人會去做嘅地方咯，即係可能泰國呢啲其實真係去到爛啦。咁你可以自己去又近嘅時候，呢啲就可以不用太心心念念去呢啲地方，反而會唔會考慮行一次呢個朝聖之路咧？我知你唔做運動，所以我問呢個問題。其實去到聖地亞，我會行一段咯。去到聖地亞哥睇嗰個大教堂係真係好靚。係，我會行一段咯，因為咧而家咧嘅旅遊嘅 KOL 咧已經好唔同模式啦，我已經覺得佢哋已經唔係拎住個 cam 行去邊度就影俾你睇，盡係以前嗰啲模式啦。而家係直情係就咁俾張相你睇，或者佢就一個主題。我呢排成日睇得最多嗰個係世界上最似天堂嘅地方，即係最唔似現實嘅地方。咁佢有好多嘅，例如頭先你講聖地亞哥嗰個大教堂啦，例如瀑布啊，有個叫做唔知咩。日本嘅瀑布都好多。唔係湖啊，直情係即係好清澈嗰啲湖，我完全唔記得叫咩名。即係呢啲係。咁一定有澳洲西澳嘅粉紅湖啦。一定有。係有嘅，跟住仲有好多咁多中國唔係，總之歐洲、亞洲好多地方，佢都會有啲節錄咗嘅片段俾你睇，咁啊 show 佢最靚㗎啦。可能九寨溝啊、梯田啊嗰啲全部都有嘅，即係你一睇到你就好想去㗎啦，就係為咗嗰一片面嘅片段，你就會好想去。我就最想去呢啲咯。玩就都會嘅，但係暫時如果你真係問我，你俾我揀無限資金去嘅話，我一定揀咗埃及先。一個人去咧，獨旅咧？冇人同你傾偈㗎，或者你係只能夠同當地人傾偈嘅。日本啊！世界太危險，去咗啲安全啲嘅地方先。日本因為日本都好多未去啦，四國又要未去啦，咁可能再遠啲北海道嗰啲又未去過啦。咁呢啲係一個人去而又安全嘅地方，我覺得係首選咯。埃及太危險啊！
即係如果你叫我一個人或者你自由行去埃及，我都未必會嘅，都係跟團咯。係啦，即係跟團嘅安全為首要啦，希臘啊呢啲都係啦，安全為首要啦。歐洲都可以自己去嘅某啲地方，我覺得，意大利嗰啲都可以嘅。作為一個澳洲旅遊專家，我都會推介下你有機會去下澳洲嘅。澳洲係啊，澳洲都可以嘅。雖然我哋有同事非常驚昆蟲，所以話打死一輩子都烏蠅係咪？打死一輩子都唔會踏入澳洲領土。其實澳洲都好恐怖喎啲動物。我自己去過。因為會有好多奇形怪狀嘅動物喺澳洲喎。我自己你好似去異世界咁啊！澳洲。我自己去過好多次啦，我覺得還好嘅。咁我係城市又住過，郊區又住過啦，我真係覺得還好嘅。咁你話有冇？有，係咪真係咁誇張？我又覺得唔係。咁當然佢嘅 size 係大嘅。聖多龍喺門口嘅喎，睇上網我都係上網睇嘅啫。不過我都有好多朋友或者親人係住澳洲嘅，不過未有機會去咯。我覺得佢嗰邊嘅博物館做得好好啦。呢個係第一點啦。風景又真係好正啦。係啊，咁佢有啲自然風貌嘅地方，有啲好未被開發嘅地方，佢都係好正啦。咁所以 Bondi Beach 係咪？係啊，係啊。咁跟住之後，你話，我覺得澳洲係其中一個好有趣嘅國家，就係佢沒有，即係佢個首都係一啲都唔出名啦。問大部分人咁，即係有啲常識就會知啦。係啊。我唔敢講出嚟而家。係啊。係咪？係冇錯，係冇錯。坎培拉最出名係咩？坎培拉最出名就係坐熱氣球。係咯，即係呢啲我，但係坐熱氣球唔係土耳其咩？土耳其。即係我會中意做一啲咁signature嘅嘢咯，但係雖都係唔能夠一個人去做住。澳洲嘅使費都係高嘅，同埋係啊，所以都要適當地考量下。去邊都係高嘅，喺香港都係高嘅。香港係更高啦，全世界嘅指數都高，所以而家係我哋每日就喺全世界使費最高嘅地方旅行。所以而家點解大家都咁中意出國啫？就係因為點解咁中意去日本啫？因為日本 yen 貶值啊嘛。但係其實佢都當地人有好多當地朋友仔同我講啦，無論係日本人定係即係香港移民過去嘅都好啦，都會同我講，哇！真係好頂唔順。好貴，好貴。咁但係我哋去旅行嘅心態就係我嚟都嚟到啦，買啦，去旅行嘅錢唔係錢，用啦。去旅行嘅錢就唔係錢。好似玩大富翁咁。真係買。我好似嗰個感覺就好似去冒險樂園唱咗代幣咁樣，我要玩晒佢。係啊，即係你總之去到日本或者咩都好啦，去旅行又去邊度都好啦。總之去到邊度，你見到嗰樣嘢，其實你 everyday 都食緊，你都會照食。真係，即係呢啲，譬如啦，而家我揭到一版係講緊嗰啲巴菲啦，日本嘅巴菲啦叫做，咁啊價錢唔貴嘅，但係喺香港絕對唔會食。都係。係啦，呢度標價都係600幾yen，即係其實係30幾蚊嘅啫。係。但係喺香港絕對唔會食，你去到日本食2杯。好執着，我食2杯。真係唔係2份咁樣係啦，香港咁貴唔食，自己整都得啦，有香蕉啫嘛，雪糕咁樣，通常都係咁。通常都去到一定係要影個相啦。冇錯。跟住再食咯，唔食啦，就係雪糕啦，生果同雪糕啦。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喺咁我去過日本食過佢嘅嘢食啦。我覺得最大即係淨係壽司啦。我覺得最大唔同唔係啲材料唔同，唔係啲魚生唔同咯。其實一樣，我覺得係啲飯唔同，個水質唔同。所以其實你點解會覺得人哋特別好食啲？係食個飯咯，反而有啲日本係好難食嘅，例如小丸子係真係整得好難食嘅某啲人。我有食過懷石料理，我覺得我唔習慣咯。即係食法國餐咯。係咯，日本嘅法國餐，咩成件事就係日本嘅法國餐，樣樣都細份咁樣。根本上佢就係將條魚整到嚿牛扒咁嘅感覺咁樣。一魚九尾。係啦，咁我覺得喺呢一方面係對比起我哋而家喺香港食緊嘅東西，我覺得係自己唔係好習慣。真係無敵嘅，我覺得。係嘅，只不過我哋習慣咗啫。只不過我哋習慣咗啫。又方便。我近排有睇到Flash 上面有個 post 啦，咁話咦個日本人嚟嘅，咁咪翻咗日本啦，咁喺香港住但係翻咗日本啦，咁話咦喺日本喎，咦呢排咧日本嘅女仔咧好興食麻辣燙，
咁佢就食麻辣燙啦咁樣。咁佢日本，咁佢詭異嘅潮流。咁佢係日本人嚟㗎嘛，即係好似香港人好中意食日本嘢一樣啫。咁佢哋喺日本就中意食中國嘢，已經唔再係中華料理啦，嗰啲叫直頭係叫中國菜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留言啦，我就問咗個問題，我就係話：咦，其實我比較有興趣知道佢究竟幾多錢啊一份？係啦，因為你知啦，你喺內地食麻辣燙係好平㗎嘛，你係嗰啲係任何東西都是平。係咯，即係佢係講緊係嗰啲咩豬角龍江飯嘅龍江飯嗰啲咁嘅豬腳飯嗰啲級數嘅，即係喺日本咧，我哋有個稱呼嘅叫 B 級美食啦，即係一啲平民嘅東西，就唔係 A 級嘅 B 級嘅咁樣。咁啊，問下幾多錢啦？咁佢答我：哇，一碗原來都要6000嘅 yen，即係300幾蚊。係啊，300幾蚊一碗喎。香港食喎呢單嘢係。你喺香港嗰個價錢，你可以食到3碗咯。可以食到海底撈啊！成件事係我哋香港人係不能夠理解嘅。咁但係就變成我突然間諗起啦，都正常嘅，因為物離鄉貴，冇錯，人離鄉賤。我哋食千兩都好貴。呢句我要有機會我學咗日文，然後講翻出嚟，希望有日本嘅人可以聽到呢句説話。佢哋 what 千兩係咩嚟㗎？我哋冇呢間餐廳喎。黐線咁貴咁。OK， 好，下次如果仲有啲旅遊書，我就再揾你啦，再揾你傾下啦。可以試下埃及啊！埃及好啊！我對世界歷史係頗有興趣。你係好多認知嘅世界歷史。以前係讀世界歷史。係嘛？我亦知唔敢講。我下次同你傾嗰個世界是一群貓。有都可以，唔係歷史是一群貓。係歷史是一群貓。嗱，你唔讀書啦。下次我同你講西遊是一群貓。有㗎，三國是一群貓。三國都是一群貓。係幾好睇嘅本嘢。好啦，如果有機會有人聽到呢條，如果有機會有人睇到呢條片，聽到我哋講嘢咧，就真係好犀利啊！你真係好得閒嘅，半個鐘頭你都聽晒，仲要冇嘢睇嘅，非常之感謝。好啦，拜拜。